大飛往天啦！今朝早睇到一個大陸女仔，佢揸住佢嚟香港讀書嘅一個學生證，跟住數臭香港七缺點，怨嚟香港讀碩士耽誤佢一世人。第一，佢係點樣講嘅咧？建議就係唔好要嚟，唔好嚟，唔好嚟，重要事情講三聲。各方面體驗都覺得好差，首先大環境脏亂差，九龍港島好多地方晚上好恐怖，繁華已經感覺唔到啦，不想講都比呢度好，遠不及新加坡嘅環境，而啲食物一啲都唔好食，成世人都唔想再食港式茶餐廳，水果蔬菜拆貴嚟一個月，瘋狂咁樣令到自己有潰瘍，住屋條件艱苦，間屋又細又貴，住邊度隔音都唔好，好多南亞裔、西亞裔嘅人覺得並不安全。其次，就讀體驗都好差，讀書大部分都係夜晚嘅課。讀完書都九點半，回去收拾，然後沖洗至少要十一點，生物鐘嚴重咁樣紊亂，遲瞓遲起，失眠多夢，每日情緒好差，好多人越讀越抑鬱。數學語言雖然係英語，但係老師嘅英語水準亦都層次參差，平時生活聽唔懂粵語，對英語水準提高基本冇幫助。休閒娛樂方面，講真嘅，同大陸比真係非常之無聊。唔好講歐美國家啦，呢度嘅文化氣氛冇大家想咁自由。講實話，女性着衫嘅自由甚至不如上海，東瀛文化氣息好重，一啲都唔鍾意。總括嚟講，作為全球生活成本最高嘅城市，香港生活嘅幸福指數好低。去深水埗嗰啲地方，能明顯感覺到呢度嘅堅尼系數一定好恐怖。勸大家，但凡有第二個選擇，都唔好嚟。重要嘅事情講三聲。咁當然啦，又係小紅書，不過佢實名制係好嘅。唔嚟咪唔撚柒嚟咯，係咪啊？第一，你話夜晚你覺得治安唔好係你啫，起碼我哋香港唔會人口失蹤咗，突然間幾個月揾唔到啊。第二，冇碰瓷啊，揸車出嚟係咪啊？起碼香港人守規矩啦。至於你話飲食好貴，咁相應嘅就係你揾嘅人工。彰顯到嘛，係啊，大陸好平啊，但係人工三千，係咪啊？大家都明白，越貴你越容易儲到錢，因為你有得揀，揀嘅就係你嘅生活方式，即係話你買餸煮飯，咁你咪平咯，係咪啊？即係你有得揀，然後你就會儲到錢。咁你話地方細咯，廣州或者大陸是比自己呢笪地方好的，但是起碼冇豆腐渣先啦，係咪啊？冇豆腐渣先啦。而食品嘅起碼安全啦，你未必中意茶餐廳，但是香港有不同嘅選擇，你中意食你嘅麻辣有四麻辣，你四川有四川，湖南嘅有湖南，東北有東北，韓國嘅有韓國，日本嘅有日本。你話喂喺香港？太多東瀛味是你自己偏見啫，是不是啊？你看看我們香港喜歡去日本和吃日本料理啫，是不是？這個是選擇，不是代表日本風是強的。更重要的，重要事情說三聲，說香港的治安差，尤其多南亞裔人。喂大佬，你現在回到廣州全部都黑人非洲人，是不是啊？而南亞裔人，我哋中國叫做乜嘢？巴鐵兄弟，即係巴基斯坦呢啲人，係我哋中國共產黨
最喜歡亦都是最大的盟友。今天你這樣說，第一政治不正確，第二你由頭到尾沒有認識，至於啊你要早睡早起的，那你就自己調校咯，九點多收工，喂大佬加班都要啦，你又回得晏嘅啫，時間自己適應唔到就怨課程。呢種咁嘅碩士生難怪，其實我你問我乜嘢都係適應，即係好似咁，我哋翻大陸，我哋首先嘅就要買腸胃丸啦，係咪啊？我哋哇，係咁都有啊，哇咁都夠膽食啊，哇咁樣都去啊！第一、第二，我哋唔怕碰瓷啦，第三唔怕兜口兜面呃你啦，係咪先？喂，詐騙黨大佬幾犀利啊！仲有嘅，起碼我啲銀紙安全啦，即係我哋擺銀行可以好放心，擺屋企好放心。但係喺大陸連銀行你都攞唔出啊！只要一停電，你嘅手機就會被鎖死，鎖死之後你根本上就攞唔到錢。其實就係咁簡單，將一啲嘢不停咁樣上綱上線，覺得嚟香港好苦，叫人哋唔好嚟，恨都恨唔到啦。即係我自己咁講啦，我自從做咗普德順，我係大量嘅大陸移居香港嘅人嚟見工啊。我早輪請咗個女仔，好靚，成個 model 咁。佢廣大，屋企好有錢。咁佢嚟香港讀書，佢識聽廣東話，唔識講廣東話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要考慮，本身諗住請佢嘅，但係佢揾到嘢做。第二，我以前請咗個魚仔，佢本身係台灣爸爸，大陸潮州嘅女士，佢都嚟我哋做咗幾個月，跟住結果佢爸爸啊，即係話幫佢安排另外嘅工作離開。我之前請咗個福建妹。阿師，咁咧佢幫我做門市，佢並不能融入香港人嘅社會，佢揸住大陸嗰套，但係佢結果佢亦都冇辦法，即係話創造到價值。近期我哋亦都請咗兩個女仔，一個女仔佢嫁咗落嚟香港，今年唔夠30歲，係從事我哋而家 social media 嘅 marketing 嘅。咁好靚女，上次咧驚紅一瞥啦，佢嫁咗嚟已經有個小 BB 噶啦。咁而家等緊公屋，佢係廣東人，同佢傾偈嘅時候，佢好熱愛香港嘅生活，佢好中意呢笪地方。我啱啱做節目嘅時候，亦都有一個江門人，其實佢講江門其實就係開平，即係同我同鄉嘅。咁當然啦，我係香港出世。佢一家移民咗落嚟香港，就係、是、覺得香港更加適合。佢直頭係211，所謂211嘅就係廣州暨南大學畢業，讀新聞系。同佢係好知道香港發生緊咩事，亦都知道我哋做緊乜嘢。一個人嘅獨立處事能力，我諗喺香港都冇幾多日嘅人做得到，結果佢應承11月4日翻工。佢想喺香港創造到佢嘅價值，唔係希望香港嘅自由度俾到佢創造到自己嘅價值，唔係大陸可比。今時今日呢、這個姐姐話：喂，衣著上高啊，冇上海冇廣州咁開放，你講啊？香港人就是一個多元的 政體，對女性尤其添。你知不知道對女人最殘酷的是什麼？找個人結婚生仔。最難聽的說話就是這句說話，如果在職場上有人跟你說，喂，你回大陸吧，我相信這個極其侮辱，因為你適應不到。即是很多女士，你能夠歧視女人的，在香港最歧視嗰句説話，唉，嫁個揾個有錢佬嫁咗佢咧，你都係翻屋企湊仔。呢句説話就係最侮辱噶啦，呢、這個亦都係唔係你嘅文化，唔係你嘅英語，唔係你樣樣嘢。你話你唔識廣東話，你可以學，即係你揾嗰笪地方要人哋聽得明講普通話嘅，咁你只能夠喺大陸生存。今時今日冇嘢解決唔到嘅。
即係好似我哋去旅行咁，一個翻譯 app 已經可以創造到自己嘅價值。但係你就見到呢啲所謂嘅專才落嚟香港讀碩士，你話你叻咩？點解你可以落嚟讀香港讀碩士？第一，你有關係；第二係乜嘢？香港收大陸嘅分數不如北京，不如清華，所以你考唔到嘅話，你落嚟香港讀啫。唔好玩啦、啊！成日睇小紅書、睇抖音都見到呢啲即係不知所謂嘅人。你落嚟唔係想辦法學習香港嘅文化，睇香港嘅好處，無論係交通規則，無論係人嘅禮貌，起碼唔會下下講低就打交。飲食嘅文化，起碼唔使擔心食品安全。搭車。起碼唔會驚交通安全，而我哋香港評為世界十大治安最好嘅城市之一。竟然今時今日喺度講，誒呢啲反而係香港嘅缺點，即係香港治安差，自由度唔高。喂，你係咪生活喺香港啊，阿姐？不過唔緊要嚇，你哋梗係嘅。所以他们生存的就是在小红书上高。除此之外，香港真的不适合你。节目做到这里，希望大家 like 追踪share订阅科金看广告，可以的话加入会员和Patreon。大家需要大家支持，拜拜。